拍緊片啊！拍緊片。啊，sorry。微先。被裝底攝啊！潘寧。兩波。潘寧底攝啊！佢冇攝啊，空啊嗰球，防守冇望。自己考。我幾冇攝先冇得睇。冇望到後面啊！底攝。跳唔啱個位啊！跳唔啱個位啊！遠得滯。攻佢！你打都冇手咁打都唔敢打，點解？睇位。壓迫感啊！咪打翻對面全部都靠射波啫嘛，啱啱全部3分咗，係個中冇剩1分啫嘛，得佢一眼仔冇俾入球咩嚟啩？哦，你打？有。29有啊，係。冇得過去出面射兩分，3分男仔俾佢。係裝完未好啲，裝完未好啲，穩陣。有快攻。有，走啦！睇晒。OK， 好波。哎呀，臨板。射。翻防，射入翻防。等啦，2打3點。嚇佢啊嘛，咁你又見一個，最中意直接撐開處。好波。可以俾個彈地俾個黃咯。換啦！我見佢頭都上地下彈，有一隻腳擋跟住有一隻腳。嗱，呢個就係我以前嘅處境咯，一個控球，5個企晒喺度望我。打。冇人喐啊，係大家就係。冇人喐啊，唔係冇人企啊。George 兜一個 ，George。我哋啲球員。射得啦！其實你又走就啱啊，你唔好。哇！我哋冇打。多入分。George 已經射得啦 ，George。陣間先打一球。阿林你先打2分鐘啊！個收換啦，係啊。你同阿林換啊？呢個係咩乜鳩嚟㗎？波子。揸波子。換人。我都揸波子啊！屌你啊！邊個啊？我手揸波子。打呢球。夢想成真啊嘛！兩邊快嘅。那邊奔馳啊，打個邊。有啊球。波子跟真詞。打球嚟波子奔馳。我攞波。可以音反而好啲嘅。嚇？係籃板。俾先。換啊！傳先。下球，而家係個打一。換邊。兩邊都落麥波喎。阿音就打一陣，阿音。兩邊超落麥波。今次我自己旁邊入邊。唔係佢入咗球，嗰邊入咗。阿瑞。二靚啊！我一陣間換啊。咩？仲未夠差。OK。打咗上手，我一半手，所以就入撚炒啦。揾手炒啊！仆街。OK。係俾彈地啊！俾彈地啊！係打嚟嘅出手咯，所以打嚟。唔喐啲波都唔知。好啦，呢度都唔拍過我波。我邊係傳球嘅，佢哋傳俾佢哋，佢哋都唔會抄我波咯，啲我唔傳。
放鳩射啊！我们打到我知道，我係坐喺呢度啊。我们打到3分，第3節打到一半。攞夠30分。啊，唔係啊，差身體差，等我。會穿。睇俾人抄開波，你控啊我。踩佢本身，踩佢。大家對我哋公司啊，細 K 啊細 K 啊。哎呀！哎呀，爭啲，好難買，冇啦真係，好難買喂，幫手咩位？太多啦，佢用呢個咩位啊？係跟晒啊，跟晒啊，個王跟晒呢球。3分啊，2分2分。咁31-26。誒，我話入波啊，咪入波啊，傳兩邊啦，我就唔會出住，傳係啊，兩邊。係啊，邊都唔打得㗎啦，唔入波俾佢打得㗎啦。傳波俾佢破一球先啦。俾中。傳到底，本身打球先啦。底。哎呀！本隊攞波，攞波打。誒，好波！我都冇攞波，見到。佢得3個手啫。太多手就係話睇到成個波冇手咁幾分鐘就起晒。咁就係都有信心去。有信心咩樣啊？佢落唔會話咪有信心咩樣？佢見有啲喂，攞埋，打埋。4下張刷啦，應該唔入。好波。好波，2分。 2分，31-28。31-28。換邊個啊？我睇下會唔會呢？來一個真的中鋒。你啊？你給我。抵啊！籃板。加上去2分了。左邊。你先啊！你達到幾多個啊？好波。2分。31-30。我一陣間同你換啦。打完先。5分鐘。多停！你教叫他不要吵，不要那个吵稳路的。啊？不要吵稳。那個是被動的，那教不了。有冇氣啊？多停，想換人啊！踩2分。3分嚟。踩住右腳踩住佢，帶去到3分咯。難嘅喎。3分半有冇？2分啊？俾先啦，太多單打你。唉，等你好耐啊！誒，2分落袋。哎呀！歐呀！得多人嚟幾想咩？波！啱5個換人。幾個嘅？雙頭係換翻。雙頭換下佢。幾分鐘？3分30咯。打埋咯，又係。點解咁？3分2鐘喎，咁快已經瞓去。想換都可以換邊個啊？唔係話要換人咩？你換邊個啊？係咪？唔係你換咗阿霆啊？打晒。喂，仲等人。你啊！依家佢又唔打晒，依下佢。Terrible 嗰啲射手。佢要打嗰啲佢唔打晒，唔打啲打晒。好波，3-2-3-1。之後上晒點有犯規攞啊嘛？我哋打到夠鐘啦嘛？打到夠鐘，4次完咗繼續啊！俾先，唉！你又 hold 住個波喂！我哋講咗睇到佢住。撈咗盤都謝清㗎啦。係都係。速。
我知冇錯咁嘅嘢啊，咁啲正常嘅字啊嘛。可能我哋只係佢哋做啫，正常嘅。凍咗咧手，你波，係，拉手啊，拉手啊會吹啊，會吹啊！ ！Kenny 換啦，換我都要換啊！我收。得我上。啊 Kenny。再停自己嗌下攰。你有啲你避多啲兩邊啦，鋪太耐。冇諗。黑色個好準嘅，黑色個 George， 唔係呢個啊。嗰個係啊，中間嗰同埋你有時運波一定要，因為你傳波之前你一定要運到幾下先傳咯，唔直接傳咯，一定要 key 兩嘢先傳波。見有機會彈地俾最慢咗都 key 落波嗰下再傳就慢咗。收到。上去啊！哇，真係！基本上你一大波，啲人就望住你大波，你要帶喐成隊波，你知波。4嘅，傳波最蝦力嘅傳波係。誒靚傳 ，free bang， 講搞掂。35-31，三幾時啊？分半鐘。亂隻手啦，上好撚亂啊，好撚熱啊！呢隻手。我唔制人都熱啊！係啊，咁熱㗎啦，不過咁凍冇得打。練波。手指骨啊，骨仲喐唔到啊！波要啲波先有西㗎嘛，唔知點有西啊？難怪連炒幾。係嘛？40秒，40秒啊！打一球防一球快差唔多啊！個快嘅。插中。左邊攞波喂！左。嚟。LeBron 24秒啊！24秒。睇時間。10秒9、8、7、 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夠鐘。點解俾咗我啊？拍咗埋佢啲相俾人知咯。